邊啊？呢度係呢度，佢去邊啊？乜落緊去嘅？佢去邊啊？哇！咩嚟靚仔啊！哇！好似好食咁喎！走啊！走啊！喂，英華路喎，喺度，我記得有張紙喎。嚇，即係上面寫咗啲咩？咁嚟啦，師兄藥嚇，嗱，英華乾若林也，加上伍太咁靚女，一定做到我最敬愛嘅老師啦。咁但係你尊唔尊敬呢個老師，唔應該係取決於佢嘅樣貌咯。嗱，一號同學説話就唔係咁講啊，所謂先敬我醫後敬人。What is good? What? Oh, everything is changing. 講乜鬼英文啦，扮晒係，呢個香港嚟嘅。Just listen. We are carrying out a trial for 英華 boys. 哇！師姐你做到呢一個，我做唔到。喂，醒啦！記唔記得自己叫咩名啊？咩名？我咪叫奧雲咯。嗱，着住佢啦，着住佢就代表你係屬於呢度噶啦。咁暈咗幾耐啊8個鐘啦，我哋個個都係咁樣嘅。咁又發生咩事啊？冇啊，我哋都唔知發生咩事啊！我哋6年啦，我哋個個都喺呢度生活嘅。我哋就好似俾人安排咗喺呢度生活咁咯。我哋都唔知係邊個。人？咩人啊？冇知啊！佢哋送啲物資上嚟嘅，啲物資就寫住佢哋個名咯，就寫住英華咯。我諗佢哋叫英華啩。咁我哋咪即係俾人韞住咗？係啊，唔信我帶你走去睇下。哦，好啊。睇下，好啊。咦？乜度有坑嘅？哦，本身嗰度好靚㗎，不過有一日瞓醒之後咧，同我有啲牆圍住咗，跟住仲有埋個坑添，都唔知啲人喺度做乜嘢嘅，入面仲會周不時會有啲人喺嗰度整嘢㗎，不過我哋都入唔到去睇嘅，都唔知個坑用嚟做乜，可能想將我哋全部埋晒喎，焚書坑儒可能。我哋又唔係啲儒生，點解要咁做啊？我都唔知啊，可能就係埋咗嗰班讀書嗰班啩。咁冇其他出入口喎呢度。有，因為嗰度仲有幾個出入口㗎，我哋應該去睇下咯。好啊。好啦，呢啲嘢做咩嘅啫？做個垃圾咯，做呢樣嘢啦。咁多垃圾唔係啊嘛？點解㗎？我而家打到去邊啊？我帶睇下個出入口咯。邊個出入口啊？嗰度有出入口嘅，不過咧就俾媽媽鎖住嘅，咁你睇一睇咯。咁有冇人知道問下乜嘢？咁耐都未有咯，最起碼嚟睇下。我哋就要有架撐先可以打嗰啲怪獸啦，最起碼。OK。而家。咦？點樣行啊？好啊，得閒翻返咗啲。哦，你話事咯。我行翻上去啦。英華
買迷你倉，呢度有嚴密嘅保安系統。如果你冇着校服或者冇拍卡嘅話，係唔可以入嚟㗎。同學，請你將你部電話收翻埋你個褲袋入邊先。第二，你冇着校服係唔可以進校園範圍嘅噃。但係我有學生證喎，學生證唔得嘅咩？哦，學生證啊，個係唔得嘅，因為你本人嘅學生證係不代表你本人嘅身份嘅，所以同學請你離開。同學，根據校服指引，你係需要除咗你件運動外套，先至可以進入校園範圍㗎。不過啲唔做啊，得13個鐘，都就下先啦。冰雹都係咁話㗎啦，聽林除咗你件運動外套先。你可以入去啦。同學，喺進入校園範圍之前，請你先拍卡啦。出兩次嘢，咁都要拍卡。首先同學第一，聽日將你嘅手袖先擺入去。如果唔係咁係符合校服指引嘅。第二，聽你唔好用恐嚇嘅語氣同我講嘢，我報警㗎。有台柱邊，有到溫書，書為溫，古語有云，人無怨，與鹹魚何以開了？我都知道係有嘢睇先係最靚㗎啦。世界冇呢啲㗎。我哋都唔可以分得禮貌喎。別燒佢。呢班咧就係撐啲學校邊有出路，呢班咧就係讀書嘅，呢班咧就係玩嘅，呢班咧就係最出色嘅溝女之隊。而家見翻溝女，梗係啦，睇唔出啊？睇唔出喎。拿起支筆，然後試下寫少你身仔咯，做乜佢攞啊？開工！食四到打佢啦！呢啲幾好喎。冇晒紙巾。要抄啊！係啊！各位同學，開工咯喎！嗱，今日咧外綱題目就係 blah blah blah， 知唔知咩嚟嘅咧？睇你個樣，我仔仔應該都唔知㗎啦。好，等我簡單畫一畫。嗱，呢個咧有一個火燈的燈，咁 blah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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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咧就喺呢個圖上面呈現一個 U 字形嘅。OK， 會唔會試下拿支筆簡單記低佢？好，非常之好。咁唔知同學有冇問題？我想問咧，放低手。好，相信各位同學都冇問題㗎啦。OK，咁既然係咁，我喺呢度簡單做少少宣傳啦。嗱，國民教育就知
真材實料啦。每1000個學生就有10個人攞5星星，即係咩啊？即係10分1人都有5星星。所以記住同你同學講，報我一定有5星星 ，OK？ 好，今堂到呢度。各位，聽我講幾句啊！大家唔為咗呃自己出邊係正常啦，出邊根本就唔正常。我覺得我哋係時候去諗下，我哋做生存嘅環境，大家唔覺得成件事都好奇怪嘅咩？首先係我聽到一個新男人嘅聲音，跟住係 Charles， 佢變咗個喪屍，多咗一定有問題㗎。我覺得我哋應該係時候再出邊睇下咯。黐線㗎你！呢度有得食，有得玩，有得瞓，做咩要跟你做？咪係咯，一出去就要面對生活上唔同嘅困難，留喺度至少唔使讀書啊嘛，我先唔會跟你走㗎。咁還是跟我去啊！好咯，我都係。我都係啦。跟我行咁。恭喜晒你哋！你哋已經通過咗英華試煉，相信你哋應該會好困惑，但係請你相信我哋，你所經歷嘅一切，而我哋所做嘅嘢都係有原因嘅。DSE 係一個好艱苦嘅過程，有啲同學因為咁變成喪屍，所以你哋係英華最後嘅希望。期望你哋勇於面對 DSE， 考到好成績，唔好輕易放棄或者逃避。為英華嘅師弟立下一個好嘅榜樣。喂，我哋認真啦！喂，細聲啦！喂，你個頭啊！18歲，我的雙眼有火，每晚吉他唱片都總會陪我。想起那日我專注到冇計較結果，只相信這是我冇做錯。你怕就完美，那天雙眼也有火，當天捍衛過，為夢想去努力過。今天戰敗了，跌倒了，又抱怨太多，你會錯過成功的背後奮鬥經過。在谷底的過程，上天想你看清。要夠投入演繹，一出始終再來，又怎擔心這天日落逐漸昏暗？如世界都不懂，亦會決心不改。連場狂與口，我將變得更茁壯。越是難渡過，越緊握手不放，圍牆的背後會更
這些痛楚，我就當上帝要磨練我。試過氣餒，請你想想最初，那時你話過人生有無方算活過，何以笑容不見了，何以眼神灰暗了，其實冇被遺棄，只怕你亦忘記。在谷底的過程，上天想你看清。日出始終再來，又怎擔心這天日落逐漸昏暗？如世界都不懂，亦會決心不改。連場狂雨後，我將變得更茁壯。越是難渡過，越緊握手不放。圍牆的背後會更加精彩。被刺痛的雙手，沒有掩飾傷口，烙印過的心，去栽種的更茁壯。薔薇會盛放，耀眼多麼好看，人潮中發現更多精彩。不是不覺，始終相信可能，我的固執更堅守這個精神，有高有低，人生才應該給人誰嚟配合。這生太短，要把握所有可能，奮不顧身，一中緊我愛的人，守住每刻精彩。88歲，從由細看經過，也許得到更多，失去更多。當天來路過，滿足到淚流過，我們已不算白過。Action！ 邊度啊？嚇！咁癲！好，好嘅啦。好重啊！但係你做乜？咩事啊？咩事啊？咩事？邊個？我成日都叫你收得起佢啊！你唔好撳落嚟啊！撳低佢俾我錢。係佢好驚，要你收抽你搞我咋？屌你啊！又要做咗錢。呢度啊，柏榮呢度啊。呢度擺。喂，聽到？唔係呢度啊？咩？呢度。跟住啊！救命啊！嗰個象唔入得去啊！後面邊似有事啊！快啲捉住佢！嚇！咁癲！啲粉啊！啲粉冇啦！你裝啊！化妝！啲妝冇晒喎！你再搽過。冇晒個裝命。Action！